目內容只係個人意見同埋資訊分享，唔構成投資建議。如果大家要投資，記得要尋求專業嘅意見。歡迎收睇 Wow 財經資訊台，我係 Willa，身邊有古榮。你好啊，大家好啊。今年最強嘅 MPF 咧，其實唔係美股，而係大中華基金。嚴格上嚟講，應該係啲亞洲區，咁其中都係大中華股票都係其中一個類別啦，係啦。平均升18%，點解表現咁好咧？咁其實你會知㗎，即係香港、中國咁，其實今年都係叫做去到5月份啦，咁都係升咗3-4%㗎嘛。係咁。會跑出就因為台灣股市咯，咁台灣股市今年其實就一支箭咁樣升咗差唔多叫做超過40%啦，係啦。咁如果你話按翻主要市場嚟講，咁其實已經係僅次韓國噶啦，韓國就升仲誇啲添，超過70%。其實都係睇住啲晶片 AI 咁樣嘅啫喎。冇錯，咁佢哋其實即係叫做一係唔發市啊，一發市就連發2-3年咯，真係喎！但係呢一個趨勢係咪可以持續落去咧？咁就視乎大家對於半導體晶片嗰啲個信心嗰個程度啦，同埋 demand 係咪真係有嗰個需求喺度？即係個個都要用呢個晶片同。唔係咁喺呢個階段係真係嘅。咁你見到其實佢哋出啲業績，每次一出完啲都好過預期，又話啲貨俾人搶到唔知2027、2028咁樣。係啊。咁但係我覺得你呢啲所謂搶貨，咁其實好多最後都要視乎個經濟週期，又或者個需求係咪真係令到佢哋會 keep 住落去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刻冇問題嘅，絕對冇問題嘅。咁但係你話一旦你話出現咗啲經濟衰退，又或者突然間殺出咗個海嘯風暴咁樣，咁可能嗰個情緒就會急轉直下咯。咁以前唔係未試過嘅，都有嘅。咁所以我覺得喺投資大中華地區嗰個比重上都要有個調節咯。即係我就自己唔會 all in 嘅，係。OK，不過其實本身大中華地區即係講緊 MPF 嘅嗰個大中華地區其實都已經搭咗啲中港股票落去，咁算唔算係已經自動調節咗咧？自動調節咗啊！因為你大中華股票 MPF 咧，即係坊間嗰幾隻啦，其實有啲其實都冇披露翻嗰個地區嘅。咁我自己用翻現成有幾隻，咁佢有披露，大致上其實台灣都係佔2-3成到啦，係啊，25% 啦。咁其實大部分都係啲中國股票嘅，佔6成嘅。咁香港股票其實即係比較啲 local 啲匯豐嗰啲，咁可能佢哋就佔可能15% 咯。即係你好睇好台股，咁其實你咁你其實可能你去都係話佔咗倉入邊大概3成嘅倉位咯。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諗打工仔最關心兩個問題就係，如果我依家全倉都係中港股票，應該點做好咧？我 let's say 可能你有50% 係擺喺港股基金嘅，咁可能你咪可能抽20%，又或者25%你咪落去大中華咯。咁你其實你變咗你去到最後香歐，其實你50%都係啲中國相關嘢，只不過可能你諗到可能最後可能台灣你會佔到10% 到，因為驚 overlap 咗嘛。係啦，咁你話因為你坊間冇一隻台灣嘅 ETF 啊嘛，係啦，即係你坊間你就係得一隻海通係佢有出隻韓國嘅 MPF， 咁佢就可以直接買韓股啦變相，咁但係你 MPF 就冇嘅，係啦。咁如果揀大中華 MPF 啦，揀邊隻好咧？大中華性質咧就有10隻嘅，咁過去嗰1年就升咗51% 啦，平均三年都有講緊63% 嘅，每一隻嗰個表現咧未至於話相對爭得太遠。留意翻呢1-2年啦，咁可能隻雲理佢隻中華威力基金會變得好啲啦。咁另外隻東亞啦，東亞大中華個基金其實都表現唔錯嘅，係都幾令人意外喎。東亞嗰隻都表現得幾好喎。咁其實因為你大中華佢所有呢十隻入邊有9隻其實係主動基金嚟㗎，係啊，其實係得一隻係被動基金咁。嗰一隻就係 BCT 嗰隻咯 ，BCT 嗰隻，佢最平啊！佢最平咁，但係佢個表現又最差喎。
但係嗱，我哋上兩集嗰個核心揀呢個 MPF 嘅基金原則就係揀被動基金，但係反而喺呢一個 market 就唔係啦。唔係，因為佢點講咧？佢自己個本身嗰個benchmark 啊，佢其實冇想象中大家咁好嘅，係啦。咁我用一個例子啦，有一隻 ETF Global X 啦，咁其實佢係啲富時大中華指數嘅 ETF 咧，佢其實今年個回報係得14%，係啦。咁點解嘅？咁我只可以話其實佢本身嗰個 benchmark 佢嗰個 performance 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好嘅，而 MPF 反而咧佢呢隻嘢係咪因為太新所以咁樣咧？佢都有2年 track record， 咁但係佢因為佢其實佢登嗰個 benchmark 都唔係話太過細嘅，係咯。你見到0.4%，你話有啲大中華指數 MPF 表現得特別好啲，其實佢喺嗰個台積電嘅倉位就好重嘅，OK，即係可能10%或者以上都有嘅。咁有時可能你有啲 ETF 反而佢可能控制喺得嗰6-7%，變咗咁可能追得係啊表現冇咁多啦。咁所以我覺得反而喺大中華基金大家揀翻啲主動基金就會好過被動咯，寧願貴少少都冇所謂啦，呢個就係啦，即係你揀得就咗係咁樣咯。但係頭先我哋都講啦，講緊呢個 trend 咧，其實可能係中短線都仲 OK 嘅。咁但係我見到佢過去3年都已經70幾% 咯。去到呢啲 moment 咧，作為散戶嘅我咧，我就開始擔心會唔會升過咗龍啦？我再上車太遲咧。本身呢幾年其實你話過去嗰3年，其實你港股基金都有40% 噶嘛。係。咁喺相對嚟講，其實你因為台灣嗰個因素令到佢扯到去到70%，咁我覺得呢幾年咁佢真係升得勁嘅，都情有可原嘅。擺得多落去大中華，咁佢本身都仲有啲中港股票去叫做平衡翻咯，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又未至於話你一擺落去，佢如果台股一跌咗2-3成，咁佢個倉位會跌得好多。咁我覺得即係當然佢會嗰個 overall 嚟講，咁佢會跌啦，但係又未至於由一個好高嘅回報跌落去負回報咯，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個比重上係調節翻就 OK 噶啦。會唔會係嚟緊個增長冇咁犀利，即係或者係講嗰個台股嘅升幅冇咁犀利咧？因為始終雖然話台積電嗰個 demand 係一直有喺度，但係唔會有一個咁爆炸性嘅增長啊嘛。其實我覺得台股最簡單，其實睇一隻台積電夠噶啦，因為佢自己本身都佔到成個台股嘅 market 差唔多接近一半，嗰個市值，咁變咗你其實佢係成個行業嘅指標，咁所以其實佢得唔得就係代表台股得唔得咯。係，咁所以大家其實又係去翻嗰個片頭嗰度，對於 AI 半導體嗰個信念咯，即係你覺得呢一個 story 可以 keep 住落去咧，真係。我每一日都問㗎，每一次想買嘅時候就，唔知 last 幾耐。咁你其實又係去到咁啦，所有嘢都係有周期嘅。咁呢個周期你都溫咗2-3年，係咪覺得仲 keep 住要溫落去，溫多4-5年，又或者定係1-2年後就會去到見翻個 peak 開始回咧？係。咁其實又係要好多樣嘢配合嘅。驚有調整啊嘛。調整就一定會嘅。咁我覺得如果你係啱啱開始嘅，咁你咪擺落去冇所謂咯。就嚟退休，又或者可能嚟緊要攞嗰嚿錢嘅，唔係審慎啲咯。你始終時間最大個敵人就係時間啊嘛。係，我覺得我哋下一集咧要講下一啲信號，話俾大家知幾時開始要減一減倉咁樣。即係好多人而家你都係話要減，又或者有警號，但係可能你等咗好耐都冇啊嘛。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就係喺呢一刻，你 even 你自己唔買嘅話，都唔好做空咯。即係沽空咯，係咯。咁呢一樣嘢，我覺得就暫時係呢個建議咯。咁又或者可能想要啲 update keep 住翻，即係話要擺幾多比例，配置幾多，咁可能睇翻我個 Patreon 嗰度就會再有緊貼啲嘅消息嘅。好啊，咁啊，大家記得要 scan 呢一個 QR code 啦，咁就可以加入我哋個 WhatsApp group 啦。咁有資訊嘅話咧，我哋就會第一時間通知大家，同埋第時有 webinar 嘅話咧，都可以優先報名。至於股榮嘅 Patreon 咧，就可以同到股榮有更加個人化啲嘅對話啦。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